我今日會同大家介紹我特製調配嘅南乳醬，整出一個超級惹味嘅蜜糖南乳雞腿。首先將啲肥嘟嘟嘅雞腿用水洗乾淨之後抹乾，然後就圓骨咁樣將佢剪開。我最憎係焗雞腿嘅時候呢，成日要反啲雞腿嘅，咁樣做除咗唔使反佢之外，亦都可以令佢更快入味，而且焗嘅時間可以更短。跟住就將指定份量嘅南乳醬材料攪勻。我呢個南乳醬入邊加咗少少嘅沙茶醬落去，比一般嘅南乳醬味道更加惹味一啲。將啲攪勻好順滑嘅南乳醬倒入去呢啲雞腿入邊，將佢哋撈勻。雞腿同南乳醬撈勻好晒之後，就放返喺攝氏4度嘅雪櫃入邊，至少都要醃佢1個鐘頭噶。雞腿醃好咗之後呢，喺焗之前，我哋要拎佢出嚟同佢撲上啲麵粉嘅，要將成隻雞腿完全俾呢啲白雪雪嘅麵粉包住，將啲上好粉嘅雞腿鋪上去已經鋪咗牛油紙嘅焗盤上邊，然後再輕輕手再喺啲雞腿上邊掃一層油上去，記得咧要輕輕手，唔好掃走晒啲麵粉喎。雞腿上面每一個地方都要掃上油，冇掃油嘅地方焗好出嚟，就會見到啲白色嘅麵粉喺度。之後就將啲雞腿放入去預熱好嘅焗爐入邊，用指定嘅溫度同時間將佢焗到金黃靚仔就搞掂噶啦。雞腿我哋一早預先切開咗，所以咧焗嘅時候係完全唔需要反佢噶。搞掂。外面脆卜卜，入邊爆晒汁嘅南乳雞腿，依家就焗好啦。最後當然唔好唔記得，仲要加埋啲咁香甜嘅蜜糖上去啦。真係超正啊！未食網絡以為冇料到，食過你就知好味道啦。今次同大家分享整呢一個南乳醬，你可以用嚟整雞翼，或者我哋整成隻雞都得嘅。而最後要上麵粉嗰度，冇麵粉可以改用粟粉，又或者唔落都得嘅。不過焗出嚟嘅雞腿當然就冇咁脆噶啦。希望大家睇完呢個食譜之後，可以留言話俾我聽你對呢個食譜嘅意見。如果覺得做得唔錯嘅話，希望你會俾個 like 我，同埋將個食譜 share 俾你身邊嘅朋友。要重溫翻呢個食譜材料嘅份量，又或者想睇下啲材料係咩樣同咩牌子，就記得去睇文字食譜，個連結我就放咗喺呢條片嘅資訊欄嗰度。文字食譜唔單止有中英對照，份量亦都可以隨意更改噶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。